喂，好啦，咁啊又有新玩具啦！大家見到我揸住把戒刀啦，咁啊當然唔係騙你哋啦。開箱我哋幫部 EMM 旗艦 DA2i 呢一部解碼開箱。咁其實咧呢部 DA2i 咧係high end 界咧算係一部最抵玩嘅解碼嚟㗎啦。即係 high end 啦 ，OK， 即係當然你話廿幾萬係咪抵咁？梗係唔嗱平就一定唔係平㗎啦。但係以 EMM Lab 嗰個品牌出部旗艦賣廿零萬咧，相比起其他牌子咧，佢就真係好抵嘅。首先有個盒嘅 ，OK， 呢個盒入邊有啲咩嚟咧？我都唔知喎，開嚟睇下先。哦，應該有張呢張嚟嘅，應該係呢張咁嘅，係啦，有條電源線啦，呢個咩嚟㗎？遙控啦，呢個遙控應該都幾靚仔嘅，話晒到旗艦啊嘛，冇理由醜樣嘅個遙控，我覺得。嗱，呢度 EMM 呢個袋，個遙控就係咁樣噶啦，金屬係啦，一個幾簡約嘅遙控啦。咁啊，而家包晒我就費事拆啦。好啦，跟住就到開箱啦。咁開箱呢一個咧，哇！呢部嘢都重嘅喎。OK， 呢個尾嚟嘅，咁我哋不如睇咗嗰個背板先啦。好，開。呢部咧就係 EMM 嘅 DA2i 呢部頂級解碼啦。係啦，咁佢咧就包括咧有齊晒嗰個最右手邊開始講起啦 ，IEC 啦，係啦，咁跟住咧下邊啦就一組平衡輸出，一組 RCA 輸出啦。咁而 Digital Input 嗰度咧其實都有齊晒㗎啦，係啦，除咗冇 IES 啦，係啦，但係佢零零舍舍咧有多個叫 EMM Uplink 嘅。係啦，咁呢個我一陣間睇下係咩嚟嘅先。咁啊，其他嗰啲 AES 啊、同軸啊、光纖啊、USB 啊咁都齊晒㗎啦。咁啊 level 嗰度咧，咁啊亦都有個RJ45嗰個插啦。另外呢個 USB Media 應該係愛嚟俾你插嗰個手指或者一啲portable 嘅 hard disk 嘅。係啦，咁跟住呢邊 service 唔使理佢啦。咁啊〜係咁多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將佢轉咗去正面，睇下佢個正面有啲咩睇啦。OK， 拉翻靚個板先。好啦。喂，正面好正，冇嘢講嘅，淨係得粒掣啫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駁線，咁駁完線之後咧，再同你慢慢介紹下部 DA2i 啦。